嗱，屬猴朋友嚟到馬年冇衝冇合，算係相當唔錯嘅。今年咧，我哋仲有驛馬吉星照住喎。驛馬顧名思義代表住走動啦，所以今年咧多啲出差啦，又或者做生意嘅朋友拓展一啲海外市場都係相當唔錯㗎。今年係一個宜動不宜靜同埋動中生財嘅年份嚟嘅。另外，我哋仲有文昌星，文昌係讀書考試特別叻，所以如果打工嘅朋友今年考啲嘅升職試，又或者嚟講讀緊書嘅朋友，今年嘅思路都特別清晰嘅喎。當然今年有啲空星嘅，包括住喪門星同埋地喪星，有呢一類嘅星呢，我哋要注意家宅運啦。老人家嘅身體健康喺我哋嚟講呢，就要多啲留意啦，要提升翻呢個家宅運的，而且確裝修一下係會好啲嘅，又或者換少少嘅家私都會令佢哋好啲㗎。另外有孤神星，所謂男怕孤神，女怕寡宿，喺呢個年份入邊有呢個星呢，係代表住同伴侶嘅溝通不足啊。咁我哋呢，可以舊地重遊啦，又或者揾一啲共同嗜好，去一啲唔同嘅地方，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㗎。